咧就好開心，點解咁開心咧？呢啲咩人嚟嘅咧？就係、接近20年前，我識師母嘅時候上嗰個嘅課程咧嘅一班讀靈修嘅人啦。咁咧佢哋都一齊喺個班度，師母都係，所以佢係我最早嘅一班人認識我同師母啦。咁啊一齊喺呢個20年後啦，又去一齊不約而同去一個靜修營啦。咁啊後尾咧就阿師母又同佢一齊，即係都食下飯啦。因為師母冇 join 到呢個營，而咧提供咗4晚嘅瞓覺同4朝嘅早餐俾呢一個叫做Edith 啊。喺呢度住。係啊。咁樣。你有份啊你？佢好開心喎。嚇？佢話：你哋香港你有份啊？啲嘢食好好食啊，咩都好食過我哋啊。好中意香港咁樣。咁對佢嚟講喺香港又講嘢又暢所欲言啲啦咁樣。今次咧就會講下東正教咁樣啦。咁你見到咧佢哋咧喺度咧每人揀一張卡，就係將一個修士叫做Roger 啊羅哲嘅弟兄嘅生平咧，就即係嘗試每人揀張卡去即係感受下佢一生嘅工作啊，點樣做合一嘅工作。咁啊見到每個人分組咧，就係有啲宣道會大學堂嘅人啦，咁啊阿林張牧師都喺度一齊分組啦，咁啦，咁就咁咧呢幅咧就好感動啊！呢幅就係咧，我教佢哋咧，想佢哋咧學做一個聖像畫。聖像畫。有冇聖像畫喺度？聖像。後邊。當然唔係咁細啦，係做呢一種嘅。咁點解咁感動咧？就係、呢個姊妹咧，同佢個女咧，都一齊有參加過個課程嘅。阿女嗰日咧就出席唔到啦，咁就我哋要揀張聖像畫喎嘅，咁就阿媽就井旁婦人嘅聖像畫。咁咧阿女咧就首先喺網上邊咧就揾到一個井旁婦人嘅聖像畫，我都未見過。然後咧，最重要係隔離嗰幅，就係佢自己畫落嚟，都好勁嘅呢件事嚇。咁就好 warm 啊，成件事。咁我哋咧所謂做聖像畫咧，或者係做呢啲嘅，即係幫我哋一齊去退修或者安靜嘅一啲物品咧，其實係個過程咧，我哋都喺度即係靈修緊喺度。修行人啦，所以呢幅畫咧，除咗有呢幅畫之外咧，有我哋嘅故事，有我。